我哋依家啱啱喺酒店度擺低咗啲行李之後咧，就喺附近，都算附近。附近就揾咗呢間陳玉華奶奶一隻雞食早餐啦。咁一嚟到咧，其實佢嗰隻雞已經浸咗喺個湯入面嘅咯，佢就叫我哋坐低呢個位咁樣，就幫我哋剪咗隻雞啦。就開火剪雞。係啦，咁就自己去攞泡菜、斟水嗰啲斟水啦，自助吧咯。因為我見隔離嗰個我哋佢都未喐，我唔敢喐住。其實佢個 menu 都好少嘢嘅啫，有得加麵條啊、薯仔啊、米啊，跟住就係啲飲料咁樣。其實睇啲顏色，我覺得食得啲雞肉都好滑喎。嗯。有碟可以自己調味，例如好似佢俾咗啲蒜蓉。下支醬。係啊。咁我哋啱啱咧就食完陳玉華奶奶一隻雞啦，都真係幾好食嘅。佢啲雞咧唔知點解煲極都仲係好嫩滑嘅喎。係咯，唔會鞋底啊。係啊，連雞胸都唔會覺得鞋嘅喎。咁個湯底咧又覺得好鮮甜嘅喎。嗯。跟住去到最後，我哋咧嗌咗碗飯就倒埋落去，就變咗粥啦。哇！不又係得了啊！超級甜喎。記得啊，千祈唔好擺其他sauce先啊，淨係用翻佢個清雞湯嚟煲嗰個粥咧。哇！嗰個鮮甜味你真係不得了。係啊，真係不得了，好好味，我都食咗佢。係啊，但係咧佢俾嗰個辣椒醬咧，我就覺得好似冇乜香，唔係好香咯，冇即係點完之後辣又唔係辣，香又唔香，咁所以我到最後其實點咗一兩嚿試咗之後就冇再點過嘅。係。不過我覺得下次都可以再 encore 嘅，我覺得啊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出發去昌順洞，就揾玩具街買玩具俾嗰兩個 B 啦。因為呢個係我哋今次可以可以兩個嚟呢度玩嘅其中一個任務，要完成到啊！我哋嚟到啦，要開始揀禮物啦！我哋啱啱就喺玩具街，淨係揀到一份禮物俾阿 B.G 啦，仲差浩庭未買到禮物啊！咁我哋咧依家就去緊呢個現代Outlet，其實好似同普通嘅 shopping mall 差唔多嘅，係啦，咁都唔覺得話有特別平喎呢個 Outlet，我自己覺得，譬如頭先睇嗰啲 New Balance 啊、Timberland 啊嗰啲。個價錢好似同香港都係差唔多啫。咁我哋就依家行去佢對面有間 APM， 咁就去嗰度睇下有冇嘢啱啦。咁頭先喺 APM 嗰度咧，佢就有兩件收穫啦，細啲又有收穫啦。係啦。係得我未有啫。係啊，加油努力啊！我等去明洞先，同埋雲大先睇下會唔會買到嘢啦。因為始終頭先 APM 嗰度啲男裝咧，呢個嘅感覺上係好似中學行旺角嘅 cheap 之寶咁樣，所以唔係好賣得落手。之後我哋就要翻去休息啦，因為今日好勞碌。係啊，感覺上第一日好似已經扯爆咗咁咯。突發行緊翻酒店嘅時候咧，經過呢一度見到呢個中部啊，係啊，突發見到呢個中部乾海鮮市場，入咗嚟呢一個中部乾海鮮市場，咁就一路行入嚟都係一啲乾貨啦，有啲係醃咗嘅魷魚、泡菜啊、鹹蝦啊，
之類嗰啲嘢。我見到啦。阿蘇翻酒店前咧，就一直都好想話買啲水果翻酒店，就今晚可以有得食嘅。呢一個唔知魚餅定係糖餅，好想試下。咁我哋都買咗一個嚟試啦。食緊咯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佢呢個外脆內軟啊，外面咧佢咧炸到咧脆卜卜啦，裏面咧佢啲糯米嚟嘅，堅堅韌韌啦，好味啦。個餡咧就用糖啦，即係有少少糖啦，之後咧加埋啦榛子碎啦，嗰個向日葵籽啦，有少少花生碎啦，好香，好好食我覺得。同埋一嚿咁嘅嘢2000蚊㗎。5000蚊。2000蚊。係啊。佢都幾大塊㗎喎。係啊，但你唔會覺得好油㗎？好食啊！係有冇？啊，俾你食住先。見到入面有嗰啲叫咩字話？向日葵籽、榛子碎，之後有啲花生碎，再加少少糖，咬落去個口感幾好，係外脆內軟啊！熱辣辣食正。返到酒店唞咗一陣之後，就唔願去如意島咁遠食杯麵啦，夜啲直接去明洞行街食飯啦。好啦，轉眼間咧，我哋就嚟咗明洞呢一度。咁我哋一嚟到明洞咧，就去咗呢間大使館換錢。咁換完錢之後咧，我哋依家就去揾嘢食啦。呢個爐咧用炭火燒嘅，所以咧啲牛燒出嚟有陣炭香味，但係咧就好熱咯，但面好似燶咗咁啊！就佢啲牛烤出嚟，我覺得係特別香嘅，同平時自己食嗰啲鐵板燒嗰啲係真係有差別。咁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呢個王菲家嘅烤牛肉啦，烤韓牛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係烤韓牛扒同埋烤韓牛脊。係咯，咁有人 serve 都幾好嘅，但係就變咗我哋喳喳聲食咯。係啦，食得好快咯，佢不停係咁燒完就剪好擺俾你，擺咗喺你嗰邊俾你食，咁就喳喳林食完都唔好意思坐咁耐。我哋依家就要去行街買衫買嘢啦。Okay, pendulous.